食完飯啦，佢哋喺度傾偈。我食完飯落嚟。二舅父又過咗嚟， 94年。同阿婆婆就傾偈啊。唔記得佢啦，咪有年嘅。啲餅係咪啊？寄過去嗰餅嚟㗎？係啊係啊。一個月神而家好都姓200幾萬、300萬，即係個皮塊有啲。點解要蝕咁多咧？主要就係睇老豆差唔銀多。行利息。阿爸爸今日花市啊買咗啲花。買到花啦，同老豆。頭等花。一個月咧要210萬。佢話利息俾銀行。自己要還嘅咧，自己要交。另外技改嗰啲設備講一個用幾年就要因為個規定咧，廠房係年幾年設備改晒個字。幾靚啊！今日啲花。即係咁樣打入去。咁啊嗰度咧加埋300萬，210萬，90萬點解睇成點啊？300萬靚啊！買幾錢啊？30蚊。唔止啊！係咁上下啫。係咁上下呀！呢棵花好勁喎！好勁啊！啲花。係啦，一咁大一球。哇！真係有荷蘭嗰啲咁靚啊！或者有你嗰啲咁靚啊！有你哋荷蘭嗰啲咁靚啊！啲花。嗰個就係軟啲。係幾靚喎！梗唔夠硬。你可以俾一條嗰啲竹嚟鬥。喺中間落啊！喺中間落係冇錯。遠啲係中間落。係幾靚？買定花過年。係，費事咁逼人咯，到時候。係咯。本來嗰個企業咧，就係做算靚㗎啦。買花，即係市政府辦嘅企業咯，喺香港註冊。我哋應該去吹下我啊，越秀啊嗰啲賣嘅。乾㗎啦。咁所以佢哋嗰啲人關啊、美國人嗰啲咁樣，即係私人資本，啲私人財團得住㗎啦。聽講荷蘭都搞到有線電視喎，應該收睇到香港台係嘛？如果講嘅話咧，咁就要話辦咁計啦。咁你啲俾晒，因為冇人都話冇期算落去。呢個當然啊，佢唔講啊。睇晒下佢95年咧就要有400萬嘅拖嘅計劃。雞上先加水，雞上逐啲畢落去，開咗先還。雞所謂呢波就係呢幾對就係今日我同阿媽媽行街翻買嘅。個花樽好似大咗啲啊！係啊，三舅父結婚嗰陣送嘅咯，呢個花樽。係喎，呢個花樽就係三舅父嗰時喎。唔係，華仔好似啊，係佢結婚人哋送俾佢㗎。咁都識猜買嘅，好似呢個係咪啊？啱嘅話咧，中國啲多多少少有。求其啦，今年啲花麻麻。即係佢要啲桃花本來插大桃花嘅呢個花樽。100%啦，你話。本來係插大桃花嘅。雖然你中國又話梗係報復啦，唔使講。咁就大家又要辦區之後，啲人咁樣。喂，而家好似係制裁唔到啊，大家都係咪？嗰次未傾到啊！嗰次咪話嚟呢度又有冇錢買佢啊？係啊，有之後唔得，再繼續開會，繼續開咯，就禮拜三開始啊！但係得咗啦，算啦。唔知幾鐘未啊？我睇佢真係遲。禮拜三開始啊，冇新聞先係啦，點解啦？好想打。今晚佢哋係打麻雀。雞糊都食嘅，雞糊啊，雞糊咯。公公食糊咯喎！
咩糊先？法同嚟㗎，我可以講到翻我。冇住，得食咩糊？好，食頭糊又燒一副，點啊幾塊㗎？20蚊咯。攞出嚟。放咗出嚟就唔使啦，傳統啊嘛，咩啦？邊個買？我買要借錢啊！你真係一個係。公公望過嚟。好乜嘢啊？冇話借喎。公公，啊？係咪食糊啊？係啊，食頭糊啊。唔係啦。哎呀，媽媽失寵啊！加幾多？8。你嚿你食先啦，嚇食咗又唔好食咁多糊啊！最終尾啊！我唔食添啊！我考波落去又咪係啊！我都唔貴翻20啊！冚聲咁木手同係咯，係咯，今日2月9號啦。